或者有呢、個凹凸不平啊，咁咧打磨一下佢咧就可以啦。咁跟住就嗱呢一種咧就叫做固體嘅膠，固體嘅夾膠，咁可以用液體都可以，不過咧黏性咧就冇呢一個咁好嘅，咁所以就做俾大家睇下啦。希望你哋可以喺呢個經濟咁衰退嘅時候，可以自己學識咗一啲能夠創立一下自己嘅事業啦。因為呢個成本就唔係話好多錢先至可以做嘅，只要你有我呢啲機就得㗎啦，好方便。咁而家最緊要就係先將呢個夾膠攞出嚟先。嗱，就有呢兩種嘅，有一種係軟啲嘅，有一種係呢個固體嘅。固體咧就係比較黏性係強一啲嘅。咁嗱，我哋做咗呢個初型嘅時候咧，錯咗咧，我哋就喺呢個部分係磨砂呢個部分咧係喺入邊嘅。咁你對啱自己嘅夾型咧，你就可以啦。咁我先揾咗一隻手出嚟先啦。因為如果你呢個位咧唔啱咧，你會頂到呢度咧好痛，所以一定要揾啱先。咁我今日就試做液體，即係呢一個，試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呢一個係液體嘅，佢就唔係搽喺我哋嘅手指甲上邊，你係要搽喺呢一個上邊。咁記住咧，就要將佢先，呢個比較容易搽啲嘅，因為佢係軟身啲。咁然之後咧就係咁樣啦，接落去，記住磨砂嗰邊接先嚇。最緊要揾啱個位同埋磨砂嗰邊。咁如果你咧覺得佢都係長嘅咧，其實係一陣可以收嘅。咁最緊要記住咧，呢啲係要照燈嘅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就照燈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先撳好個位先，因為佢液態咧係比較容易鬆啲嘅。咁呢度一陣咧都要打磨一下嘅，輕輕，等佢容易上色啦，同埋可能驚頭先搽嘅時候咧有啲膠咧會黏喺個面度咧，就冇咁靚。其實而家佢而家都唔係話好，唔係話好實，又唔係話好鬆。最主要就係因為照燈嘅問題啦。咁我就搽埋嗰幾隻啦。固態係實啲嘅，即係呢一種咧就黏得實啲嘅，咁就睇你自己中意啦。個時勢呢個經濟嘅趨勢咧，即係你話開一間咁嘅店鋪嚟做咧，我覺得就唔係咁穩定啊個收入。除非你一係就多元化啲啦，掕埋個化妝啊、衣服啊、鞋啊嗰啲咁樣咧，配套埋咧就會比較着數一啲。咁最起碼有客嚟到，你唔係做甲啊，你都可以，譬如係時裝啊各樣啊，你都可以做得到嘛。咁如果你話單係做甲嘅，喺我以前咧，我有係做新娘化妝噶嘛。咁我哋通常新娘化妝都係先要試妝啦，同佢。咁跟住再第二日就去同佢做化妝啦。咁通常都係孭住個化妝箱咁就行噶啦嘛。咁所以如果係即係有啲女性係可以做到上門，但係唔建議有男客去接下。男客就千祈唔好接，避免麻煩啦。安全問題啊，始終女性係要有一個保護喺度嘅。千祈唔好話因為我多一個客唔緊要啦，做啦，唔好咁樣，太危險啦。而家啲始終現在嘅社會都係有少少都未係咁穩定啊。第一次睇咧就一定覺得係好似好複雜，但係其實做起上嚟咧就一啲都唔複雜嘅呢個。咁樣 check 下咧，嗱佢冇喐咧，基本上都差唔多啦。最長咧佢哋都係照2分鐘。咁咧而家唔係話佢唔使用噶咯喎，因為我哋係每一層咧都係要搽油噶嘛呢層。咁同埋咧我而家因為我要短啲嘅型啊，我唔中意佢呢個型咧咁長啊，咁所以咧我就要收翻佢呢個型啦。咁我就要睇翻。
我就會 cut 翻佢大概係每一隻甲嘅一半嘅。咁咧呢啲一陣咧就會磨咗佢啦，就用部機磨佢。係咪好方便啊？呢個鉗好啦，要準備定一啲呢啲酒精棉咧，做咩咧？第一就係抹下隻手啦，第二就係睇下有冇嗰啲塵埃啊、黐咗啲甲面啊，或者啲液體啊嗰啲咧，咁就係可以嘅。總之記住黐嘅時候一定要撳先至好，照燈。咁而家咧可以進入第二個階段啦，就係做呢個打磨啦。咁呢個咁樣就係打到個底嗰度咧，佢就唔會話呢啲位咧好利嘅，可以喺下邊嗰度打嚟嘅。好啦，第二就一樣啦，打到底先啦，等佢唔好咁利啊個位。咁呢個都有快慢調校嘅，呢部機都唔錯大家呢部機，呢部機係咁樣嘅。個價斷啲啦，嗰啲買親都要起碼都成靚嘅都起碼10幾20幾蚊一套，咁但係大約都係唔會幾日嘅啫。摸下佢呢啲位咧，唔好話利咧，角度咧就特別。同埋我都建議大家係用呢個固膠會好啲，因為我覺得呢個咁樣搽係易嘅，但係佢唔係好實啊，唔係好似啊。通常我一個頭咧就用晒咁多嘢嘅啦，包括去咗呢啲死皮啊，或者啲多餘嘅甲膠啊，咁我係一個頭已經可以做晒啲。記住唔好將個頭停留咗喺呢個部分度喎嚇，佢不停咁樣喐動啦。所以我就話呢一間唔咁好用㗎，咁就攞出嚟。因為呢個咧好重，我試下用呢個膠地板擦。呢個就係結一啲嘅，佢就係要咁樣攞嘅。首先撩咗一啲出嚟，撩咗啲出嚟，就係咁樣攞少少，用個底喎，即係用貼住你嗰個啦。咁喺中間呢個位置壓落去，然後再向入邊推，睇唔到啊？喺中間呢個位置擺入去，然之後再向裏邊推。咁呢個咧就貼好多嘅，即係會係實淨好多嘅，會比呢個膠係實淨好多。所以我都係建議各位買呢種固態膠，貼片嘅固態膠。呢樣要照燈嘅嚇。但係如果你要甩嗰個甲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直接咁樣撕喎。如果唔係咧，你自己嘅甲咧就好痛嘅啦。呢個我覺得佢都好似真係要用呢個固態膠好啲，以我嘅經驗同感覺。重複啦，中間落筆睇住咯喎，個須係向晒大㗎，雙筆睇到未？睇得到？好，一樣啦。第5隻手指大拇指，通常大拇指咧係比較需要多一啲嘅，所以就咁樣啦。都係3筆嘅，即係3下嘅。好啦，如果你想淨係呢個色加深嘅，咁你咪繼續
先等佢乾咗層先啦。其實唔難嘅，學呢個修甲真係唔難嘅。你有呢啲架撐同埋知道嗰個程序咧，一啲都唔難嘅。好似呢個多咗嘅咧，可以整整啦，掃一掃。好，我哋間色嘅今日。側邊兩邊。咁咧，如果貓眼咧要吸出嚟嘅喎，佢嗰個係要將佢嗰個液咧係要吸出嚟嘅。一定係要未喺呢個落封塵膠之前，一定要做咗先㗎。因為如果你落咗嗰個封塵咧，即係最頂嗰層咧，佢就冇得變㗎啦。除非你抹咗洗咗啲膠油咧再嚟過啫。係貓眼先至要吸嘅啫喎，唔係每一樣都要吸嘅喎，即係呢啲唔使吸嘅喎。因為而家呢個燈咧係黃光，所以大家可能唔係好覺。咁而家呢兩個貓眼咧，我就覺得佢哋顏色係夠嘅。咁咧呢隻咧係淺色過呢隻嘅，因為呢個係深啲嘅，呢個係淺色啲嘅。咁咧吸咧就一定要記住喺落你嗰個封塵膠之前咧，即係嗰個面嗰個膠，再搽一層封塵膠咧，先就唔可以改㗎啦。嗰個形就係咁好啦。譬如而家你覺得呢個色已經夠啦，咁而家就問題呢幾個色咧夠唔夠咧？我自己個人咧我就覺得唔夠嘅，咁我咪要加咯。中間落一筆咗，呢度乾啲唔夠啊，乾咗啲，咁我哋就中間少少先啦，都係啦，3筆個啫。好，咁呢個時候咧就可以再照燈噶啦。咁但係呢度仲未整封塵嘅喎，所以呢個可以暫時唔使理佢先，照咗呢度先啦。咁呢層封塵係透明噶啦，大家都知噶啦。咁我嘅習慣咧就係由手指尾開始嘅。咁就可以完成噶啦。我睇下呢度啦，因為嗱，如果咧已經搽咗封塵嘅話咧，呢啲貓眼係冇得改噶啦嚇。咁呢啲亦都唔需要改啦，因為已經做到我想要嘅效果啦。咁如果你想話啊，我想金色嘅更加閃啲，你可以呢邊咪搽啲深色啲嘅咯。咁又或者係白色啊、奶白色啊嗰啲咯。咁而家呢個就係已經完成咗嘅手啦。咁今日嘅分享希望幫到大家，能夠睇下可唔可以尋找到一個你生活上適合你做揾錢嘅方式啦。如果大家喜歡嘅，可以喺我呢條片 comment、share 同埋記得訂閱我頻道啦。因為我頻道咁多唔同嘅嘢，希望大家都可以關注一下啦。咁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。記住呢5隻手指你睇啦。咁我就自己再做埋嗰隻啦。拜拜。